我覺得喺馬來西亞呢，就打波啲人水平高好多啦，咁我哋都見識咗好多唔同嘅人嘅打法嘅。咁對比起香港呢，就呢度嘅場地啊，或者打波呢，就我哋 feel 到係好熱情啦，呢度嘅人。我哋啱啱就晉級咗八強啦，咁我哋覺得其實我哋一路行呢，我哋行到去八強呢唔容易嘅，我哋全部都係拼盡全力啦，我哋先可以去贏到嘅。咁我哋覺得大家都好開心，可以喺呢個比賽入到八強嘅。對。咁我哋女仔嘅賽果呢，就係未出到線嘅。咁但係今次呢，我哋都突破咗好多我哋自己啦。咁我哋比起香港嘅時候呢，我哋都試咗好多唔同嘅新嘢，然後好出力咁樣去打每一場波啦。咁雖然我哋出唔到線，但係我哋都攞到好多分啦。咁所以我哋都覺得我哋係有突破咗自己嘅。